經驗嘅球員嚟㗎啦，雖然後備出場。助跑就3步，靚，好靚射得。絕對冇問題，亦都非常之有信心射翻球員嘅右上角啊！如果就咁睇佢射呢個12碼咧，就係啲教科書式啦。第一咧，你夠膽射個高波咧，守門員係撲救嘅難度係會高。咁啊，同埋咧就係好多時間你都話，你唔好諗咁多嘢啦，一心一意你諗住射嗰度就射嗰度啦。咁啊呢邊咧睇下麥馬漢又點處理佢嘅第一腳12碼啦。17歲對佢嚟講，吸啖氣，深呼吸。哎呀，波到有冇入啊？好似係個波到底入晒未咧？球證就冇示意啊！會唔會喺條界度轉翻出嚟咧？呢度會清楚啲。好似係入未。要睇 VAR 真係好難。我哋呢個角度就有啲難睇嘅。學到波彈落嚟咧，係砸到落去個主角嗰度嘅。要睇慢動作個波跌落去停嗰下，砸落個主角，跟住呢度有冇衝晒入去再倒西咧？望落係好似又應該可能係入晒嘅。要睇判決啊！真係要哇！今日嘅判決好似就入晒嘅。我哋呢個角度望係入晒啊！只係有啲倒西個波彈翻出嚟嘅。哇！估唔到去到法定時間尾段一路到而家入波計入咗嘅。咁多。咁啊，大家1比1啊！VAR 證實個波係入晒白界裏邊啊，因為有少少掂到咧，都係唔計入嘅。隊長，哇！就係好堅定啊！就係諗住咁射就咁射，亦都非常之夠力度啊！兩個都好靚。麥馬漢就鬆一口氣啦，而家。勁度、力度、角度，真係可能為咗呢場波練咗好耐。呢啲捉到路咧都未必撲到啊！個球速咁快，隊長就非常之有經驗㗎啦。Makina 射得非常之靚啊！守門員亦都捉錯路。Makina 一路真係喺整個球季俾我哋嘅感覺真係好穩定、好可靠啊！呢個球腳內側探翻個近柱，哇！個個都射中腰波以上嘅，冇人攞地波喎。今日其中一個重要嘅人啊，鄧夢業。佢就好足夠助跑啦，走咗 OK 噃，哇！但係角度唔係好夠㗎，好在夠勁。雖然咧美利斯撲唔到，但係咧都阻唔到個波。哇！3腳波，武漢光大球員咧都係採取勁射嘅，力度好夠。果然係前鋒啊！奧圖頭就好得啦，睇下腳得唔得啦，奧圖。靚啊！看得非常之靚。今日大家射12碼嘅質素都好高啊，同埋6個12碼都係中腰波以上。我諗去到呢啲水平咧，即係有機會可能兩邊嘅地波都未必收死到龍，即係喺呢一啲網角嘅位就會比較容易啲啊。但係當然踢咗140分鐘之後，你隻腳控制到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。看似就話我一腳波啫咁啊，但係正正呢一腳波送端真係隻腳擔幾重啊！
有翻啲力嘅，但係咧唔夠角度，兼且俾米利斯捉到龍。個角度唔係好夠。係啊，如果呢啲波守門員捉錯路就搞掂咗㗎啦，但係咧捉啱路咧就會覺得呢個波真係射得太穩陣，唔夠角度。小嘅未啊？今日係咪真係唔係你嘅日子咧？入海呢球12碼就感覺會好好多㗎啦。助跑就足夠㗎啦，咁遠。射手嚟㗎，非靚波啊！常之靚，即係下一球嘅壓力就落咗喺武漢光大嘅身上啦，因為佢係一定要入，否則就會對手最尾嗰球都唔使射啦。應該會唔會將黃雙擺到最後呢一腳咧？非常之有信心。正路嘅編排就應該黃雙壓尾嘅，都想落筆寫定先。冇錯啦。壓力嘅時間又交咗俾你啦。由細到大咧，佢都係一啲可能喺重要嘅時刻需要受壓力去解決比賽嘅球員之一。追成1比1就係靠你嘅12碼。入咗球，可唔可以再入多球咧？黃雙。都靚，好波，但係仲係危險嘅，因為最後一個波如果史托茲射入，都一樣係墨爾本城捧杯。呢個重任交俾隊長，會唔會令到球隊可以歷史性攞到第一屆女子亞冠杯嘅冠軍席位啊？呢個獎杯非常之珍貴，今季冇咗季後賽嘅冠軍，會唔會攞埋呢個可以2個冠軍呢？今季球會，咁啊仲有獎金嚇，冠軍獎金有100萬美金，直一直高，射得曳啦！咁樣就唔係咁講法啦，而家大家又由頭嚟過啦。頭5個球員，大家都入咗4個。哇！第2次死過翻生嘞喎，武漢光大。法定時間本來咧都已經係去到輸波邊緣㗎啦，最後搏到個12碼。咁啊嚟到呢個階段又係輸波邊緣啦，俾守門員陳晨捉到路。第6個。呢一個時間就進入即時死亡啦！會唔會可以再撲多球呢？美利斯射波嘅就係你啦，趙宇欣。今日打咗後衞好耐㗎啦。都係3步助跑啫。靚，捉到路㗎啦，但係夠高啊！個波。好啦，名不該絕，係咪真係大難不死，後福隨來咧？而家就要睇下墨爾本城嘅呢一腳啦。俾守門員射喎，好似會唔會係叫美利斯射咧？係咯，好似轉咗人。原本就叫咗拜利亨利出去嘅。唔通有秘密武器？哦，唔係，都係俾翻拜利亨利射。見佢好似走翻轉頭咁啊！咁戲劇性啦。主場嘅聲音。武漢光大已經係憑借12碼淘汰過浦和紅鑽㗎啦。千斤重擔射得曳，都真係唔係勁㗎啦。呢啲時候好下風啊！咁啊，結果墨爾本城又係連續最後2個12碼都射失，第5同第6輪都射失。哇！再一次見到武漢光大死過翻生，喺呢個淘汰賽嘅階段裏邊，哇！呢條路真係走嚟係幾咁崎嶇，同埋咧幾咁兇險啊！
先喺一路被受壓嘅場比賽裏邊對住葡王紅鑽，一路守到120分鐘，然後用12碼去分出勝負，入到4球。真係壓力大啦！呢個波真係射得非常之唔好，即係冇角度、冇力度，咁亦都冇隱蔽性，搞埋個龍門撲邊邊，呢啲都係因為呢個波嗰個壓力實在太大。陳實喺正選守門員受傷嘅情況下，臨時拉夫就上咗嚟，但係表現亦都話俾我哋聽，你做正選都好似冇乜問題。冇乜問題。